塔羅故事，大家好，我係鍾晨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一個關於緣分嘅愛情故事。嗱，講到緣分，咁你中意一個人，梗係有緣先至會中意啦。如果唔係浮浮眾生，點會特別對呢個人注意？而且一見到佢就已經有觸電嘅感覺，冇理由個個都有呢個感覺㗎嘛。但係竟然可以遇到呢個有觸電感覺嘅人，一定係有緣分啦。咁又未必㗎喎，可能咧就係你對佢有緣。佢同你冇緣都得㗎嘛，但係呢，如果你真係中意咗一個人，而嗰個人又唔係真係好中意你，咁就慘啦。呢一個呢就可以講係一個悲劇啦。嗱，今日講嘅故事主人翁就係小明。嗱，小明都係一個眼角好高嘅人，佢好少睇得上眼任何人，所以呢，雖然話就話廿歲人啦，但係呢就真係冇乜拍過拖嘅。咁呢，佢有一日就走嚟問塔羅喎，佢話：哎呀，我最近啊識到一個女仔，好靚女嘅，我好中意佢，我第一眼望見佢我就已經中意佢噶啦。佢就話已經鎖定咗呢個女仔就一定係佢老婆，一定會同佢結婚。所以咧，佢今日嚟問個塔羅，純粹就係想問下幾時結婚好。簡單啫，即刻可以幫佢問。第一張牌開出嚟，佢哋有冇緣分？小明係咪真係好中意呢個女仔？就係嘅，小明真係二話不說，係好中意呢個女仔，好似命中注定咗，上天就係派呢個女仔俾佢，佢已經鎖定咗目標，非呢個女子不娶。嗱，第二張開出嚟更加可以肯定啦，呢一張就係聖杯武士，小明係有心提親，有心同呢個女仔結婚，而且用呢一張宮廷牌嚟睇呢，小明直情可以講話不惜一切，一心一意，好中意呢個女仔。咦，咁樣講，即是緣分已經整定啦。好啦，第三張開出嚟啊，話唔好結婚住，拍下拖先得唔得呢？都可以。嗱，見唔見到小明就算唔結婚住，拍住拖先，都會對呢個女仔好中意、好寵愛、好享受呢一種二人世界。嗱，不過呢一張牌嚟睇呢，好似係小明中意呢個女仔多啲，直情視呢個女仔為寵物一樣咁中意喎。但嗰個女仔中唔中意佢呢？唔敢肯定。好啦，咁第四張開出嚟。嗱，呢一張就係聖杯國王。嗱，小明會沉船，會越嚟越更加中意呢個女仔，一定會有增無減。但係亦都可以睇到阿小明好無奈喎，個進度浮下浮下，唔係一路前進喎。哎呀，結果開出嚟嘅，原來呢個女仔並唔係將小明當做白馬王子喎，呢個女仔只係當小明係阿哥咁嚟中意啫噃。哎呀，嗱，如果用呢個牌陣嚟睇，就係小明好中意呢個女仔，但呢個女仔只係當佢係阿哥，只係當呢段感情係兄妹情，咁點算呢？以前嘅塔羅問事就問到呢度噶啦，因為個事情嘅結果冇人知。咁但而家我哋呢個係塔羅故事，當古仔嚟聽，所以呢就會見到故事嘅結尾啦。嗱，小明就話到明，好中意呢個女仔，而呢個女仔只係當佢哥哥。結果呢，原來呢件事真係有件咁嘅事發生㗎。呢個小明原來當年就係追阿藍潔瑛嗰個男仔，咁而藍潔瑛嗰陣時當打當擲，梗係唔想咁快結婚啦，而且喺個娛樂圈裏邊要咩人有咩人，非常多姿多彩，點會中意呢個男仔啊？而且更加唔會同佢結婚啦。但呢個男仔就係一廂情願，死牛一邊頸，係都想結婚，想結婚，想結婚。結果呢，更加用到好極端嘅方法，就係死俾藍潔瑛睇。如果藍潔瑛唔同佢結婚，佢就喺藍潔瑛面前跳樓自盡。咁結果呢個男仔就因為佢自己太過執
着啦，而且佢亦都太過一廂情願啦，只係自己主觀中意藍潔瑛，但藍潔瑛唔係同樣咁中意佢啊嘛，所以你話要死，咁人哋藍潔瑛都冇辦法㗎，冇得勉強㗎，所以結果呢個男仔真係喺藍潔瑛面前死咗啦。咁藍潔瑛當然難過啦，亦都影響到藍潔瑛後來嘅心情啦。其實呢個悲劇係咪可以避免嘅呢？呢個男仔係咪可以唔跳樓呢？而藍潔瑛係咪可以接受佢呢？有緣就有緣，冇緣就冇緣。如果學佛係學開解嘅話，咁呢個悲劇應該點樣開解先至可以唔使咁凄涼，唔使咁枉死呢？嗱，事實就係呢個男仔佢唔應該對愛有太大嘅執着，因為愛情係雙方面嘅，你冇得喺藍潔瑛當打當擲嗰陣時，人哋嗰陣時視事業為第一位嗰陣時，你夾硬要人哋接受你，更加要人哋同你結婚，咁你一定係得到一個拒絕嘅結果嘅，而你受到拒絕嘅時候，你又受唔到呢個打擊，更加要用死去威脅人。如果當日小明可以尊重藍潔瑛嘅決定，咪一路做朋友先啦，一路當住兄妹咁發展落去咯。咁時間一路過，將愛情變做感情。好彩嘅就挽下手可以做返情侶，唔好彩嘅咁始終你都可以同藍潔瑛一齊做住兄妹，做住一個有緣分嘅朋友，都係一件好事啊。Oh yes。如果小明識得忍辱波羅蜜，當日唔係急於逼藍潔瑛結婚，佢哋可以繼續做朋友。等到藍潔瑛嘅事業開始走下坡嗰陣時，佢先至提出求婚。咁可能嗰陣時藍潔瑛真係會嫁佢都唔奇㗎喎。緣分呢樣嘢就講唔定㗎嘛，總之呢一刻冇緣你就冇得夾硬，但係你慢慢隨水而流嘅話，可能個緣分慢慢又會建立到，冇緣都可以變有緣。總之學佛就應該學開解，就一切要隨緣，要記住冇得執着，更加冇得夾硬，因為你夾硬嚟，夾硬要人哋配合你，只會更加令人哋反感，更加令對方抗拒。咁結果呢，由一個冇乜緣分嘅緣分，反而變成一個惡緣，一個變成仇家嘅緣，咁又何苦呢？